剛剛5月，咁我哋就睇下5月嘅生辰幸運石祖母綠。呢個頭邊打燈啦，冇燈，係咁樣會好啲。咁因為佢係完全天然嘅，所以你就會見到佢唔會有啲依附啦。即係似乎喺岩石佢喺地底掘出嚟，佢會有一啲其他嘅共生礦物或者係石皮咁樣。咁你都依稀見到個結構，因為佢唔係完全碎嘅。咁但係要見到完完整整嘅結構就未必會咁大粒咯。你見到啲白白地嗰啲啦，但係你下邊你見喺嗰個位好透嘅。咁呢個係巴基斯坦嘅。咁世上嘅祖母綠好似應該係哥倫比亞嘅比較貴啦。但係我覺得巴基斯坦嘅綠都幾堅綠。咁如果你睇我哋 Facebook，我哋會做咗啲戒指同埋吊墜嘅，都係用原礦整啦，係啦。咁啲碎啲嘅咧就會擺咗喺啲玻璃葫蘆度，等你可以做一個擺設咯。咁呢個就係5月嘅生辰幸運石啦。有啲人嗌佢綠寶石嘅，咁但係學名就應該就 emerald 綠色嘅柱石咯。咁但係大家都嗌祖母綠比較多啦。好，拜拜。